Hello，你好，好耐咧就冇再冇拍片啊，同人交流下啦。咁啊，依家咧就依個相啦，依個相咧人頭依個相，依個相係喺倫敦一個某一間解剖學院嗰度影出嚟嘅。咁啊，依個你見到有好多神經線啊、血管啊，咁大部分你見到係好似係由依個耳窩位呢度生出嚟嘅。咁耳窩位其實咧就係頸椎第一節 C1 嘅環打橫兩邊就係喺個耳窩下耳窩呢個位置。咁好啦 ，C1 頸椎點解要講咧？你見到有紅色呢條咧，呢條係動脈啦，椎動脈。椎動脈係供應邊度？係供應腦部嘅，係供應血腦部嘅。佢係由頸椎入邊一路上到 C1，穿過呢啲窿位啊，穿過 C1 呢個窿位一路上去。如果你個姿勢，含胸姿勢唔係啲正常姿勢，正常姿勢就係咁樣嘅。正常姿勢呢個係平嘅，呢個係上嚟嘅。但如果你含胸姿勢而呢個盤位正常一路上嚟，呢個盤位就會向前嘅。呢個係力學嚟嘅，唔使拗嘅，唔使用力嘅。你自己一撐上嚟就係嘅啦。個腰弧度係向前嘅，所以一撐上嚟就係咁。呢個薦骨呢個薦骨 sacrum 位有一個斜度係咁樣嘅。好似30度啊、45度啊，即係30度啊咁樣斜上嚟。佢唔會咁樣嘅。如果咁樣咧，你啲肌肉鬆晒噶，所以好多人咧就係咁樣，因為佢成個弧度咁樣，所以你見到啲老人家好多咧，呢個位啊萎縮啊，跟住個人咧直唔到啊，行路咁啊，跟住腳咧膝頭咧又曲晒啊，腳又冇力啊，因為成個人個肌肉萎縮，佢哋叫肌失症。咁原來肌失症同個弧度係非常之有關係嘅。我哋做都係感應嗰個周邊個肌肉嗰個脹上嚟嗰個感覺，係啊，所以我可以肯定話俾你知，你嘅姿勢會影響所有嘅嘢。你信又好，唔信又好，呢個係你嘅責任嚟嘅。如果你話你自己唔想盡責，我哋點解會痛？痛係正常嘅。如果身體唔識痛嘅，你就癱噶啦。你諗下係咪？如果佢唔識反應嘅，佢啲肌肉唔識反應，唔識痛，冇信號出嚟嘅，你已經癱咗噶啦，或者已經唔係呢個人世噶啦。你要生存嘅，佢一定有反應嘅。一定有反應嘅，咁我依家話俾你知，折衷嘅位置就話俾你知，你成個姿勢會影響咁多嘢，而頸椎會影響咁多嘢，影響你所有面部嘅神經線，亦都會影響入邊個腦個椎動脈同埋嗰個神經線，所有嘢都有影響嘅，唔係淨係肌肉㗎。你依家見到依家冇肌肉，你仲有器官㗎，呢一紮器官有冇影響到啊？會有影響㗎，大家都係組織嚟嘅咋，細胞組織形成嘅，所以佢全部都有影響，循環系統啊、消化系統啊、呼吸系統啊、血液嘅循環啊，所有嘅嘢佢係自主嘅，身體自主，你控制唔到嘅。你唯一可以控制到嘅就係你自己嘅姿勢，你自己控制翻。你姿勢唔啱嘅話，佢會一定會有反應，一定有反應。如果唔識反應嘅，你就係一個漸凍人，又或者係一個癱嘅人，你瞓硬輪椅、坐硬輪椅。你聽住，今日我講，你記住。如果你想慳錢，自己又可以做到嘅嘢，點解你唔做啊？如果你連呢個咁基本嘢做唔到，你枉為人，係咪啊？好簡單，係重嘅，語氣係重嘅，因為唔重，你啲人唔聽嘅，係啊，好簡單嘅理論嘅咋。頭頸講咗啦，好簡單理論啦，所以人哋同你免費拍骨，你俾唔俾個頭，俾個頸人哋去拍骨啊？俾唔俾啊？拍骨有冇意思啊？又拍骨會唔會幫你成個頸一路扭，成個人旋晒，瞓覺都瞓唔冧嘅。一拍骨你係鬆咗，咗大腦神經，但係你入邊嘅基本嘢都冇解決過啊！你只係會越嚟越差噶，你會影響到成個身體嗰個肌肉，好似中風神經咁啊！成個身體肌肉好快就會臨謝，冇氣冇力噶啦，跟住冇氣冇力又引申到另一個問題出嚟，哇！跟住就不停要食藥啊，不停呢樣嗰樣啊，沒完沒了嘅，直到你死為止。跟住最後話你退化，係咪咁啊？其實唔係咯，60、70歲，大部分一行出香港啊，你一半人都60、70歲啦，超過係咪？後生走晒啦，剩翻60、70歲，一半人都係咁啦。新移民嗰啲，大部分都唔會用香港當係家噶啦，離開咗噶啦，最多係落嚟搵食嘅啫，跟住就翻上去深圳住噶啦，喺度住得嗰啲，即係喺度生活或者喺度成長嗰班。去到呢個年紀，大部分行出去一半都係60、70歲噶啦，
但係60歲係咪好攞？唔係咯，好多嘢你仲可以糾正翻嘅。但係如果再年紀再大啲，去到70幾歲以上啊，我話俾你知好難嘅，因為成個人已經好似一個石頭咁，已經係定咗型啊，定咗格噶啦，所有動作都係冇得變嘅，因為佢行出去個姿勢就係咁，佢就係咁咯，好難變，好難變嘅真係。所以60零70歲呢個係最後噶啦階段，我唔側重啲去講咧，係唔會聽嘅。我都60歲啦，係咪？我幫得你幾多年咧？好老實。咁我唔話俾你知，你自己唔去解決嘅，如果你肯去面對嘅，係咪一紮人會生活得開心啲啊？就係咁啦。60歲噶啦，已經唔係再為咗個錢嚟做嘢嘅。所以嗰啲人啊就話：哎呀，好貴啊，做一做㗎，咁你去深圳做咯。完全都唔係嗰樣嘢，我可以做到你有力上嚟啊。係啊，我可以做到你有力啊。上面嗰啲咪最多咪同你針灸咯。但係佢哋做嗰班咧，自己痛咧，佢哋唔會針噶，佢哋知發生咩事噶，針乜太多個人廢噶啦，唔係刺激神經啊，係封閉神經啊，喺呢個應用入邊咧，係等於將你廢咗武功啊！你信又好，唔信又好啦。我今日喺度就係同你咁講，你記住我嘅說話。咁好啦，再講翻呢個姿勢啦。之前我好多片都係講姿勢，接收到嘅人有幾多？我可以肯定話俾你知，你冇感受過係一啲都唔信嘅，唔奇啊！就算我冇感受過，我冇做過，我唔運用喺度喺工作上邊，我唔知道有咁嘅狀況，我係唔信嘅。我就係經歷過有啲人接受過，佢接受過嗰個整復之後，佢個感覺即時噶，1秒鐘已經上嚟嘅啦，即時嘅，唔使等嘅，行個感覺。佢已經 feel 到原來有咁嘅症狀，好明顯就係個呼吸，最容易分別到就係個呼吸，同埋個人可以直翻上嚟，個呼吸鬆咗，個胸部撐開咗，同埋呼吸鬆咗、深咗，你會吸得深啲。同埋我哋做嗰陣時候，最主要係將你成個體積擴大，係立體嘅，我哋係立體嘅。又唔係話同你鬥力嘅，唔需要鬥力，因為身體有個趨勢會翻去原位嘅。我哋只係協助，佢都有個趨勢翻原位嘅，所以唔可以同佢鬥力嘅。你越鬥力嘅咧，佢會越抽得越緊，呢個人會越覺得辛苦。所以點解你會覺得好痛，俾人哋去正位，你會覺得好痛，好辛苦，因為都唔係咁。我哋今日 AI 年代講緊UFO 添，講緊係宇宙仲有其他嘅物種啊！我哋仲喺度信神功啊，唔使啦嘛。所以有好多人話有乜嘢運動可以教？行你識唔識行啊？跑你識唔識跑啊？我就係叫你行嗰陣時挺上嚟，好似競步咁，留意翻個姿勢，喐翻多啲，唔使教係嘛？呢個係與生俱來，係人都識噶啦，識行路。好啦，跟住。今日咧就最主要講一講呢個上拍，因為我發覺咧上拍其實影響下邊咧都會影響得好犀利。所有嘅學說咧就講呢個係 foundation。其實如果你係死物有一個建築嚟睇咧，係呢個就係 foundation 地基。但係如果呢個係生物嘅啦，佢所有嘢都會喐嘅，連呢個脊椎啊都會喐，周邊嗰啲肌肉佢都會喐嘅咧，就唔係啦。呢個係一條鏈，而上面影響好大嘅。點解咧？我分享一個 case， 就係我喺英國，我喺後院嗰度做嘢，我將個地下嗰啲磚頭全部抽晒上嚟，再鋪一層沙，再冚翻落去。咁我要成日烏低個身嚟做嘢啦，彎低踎低嚟做嘢啦。好啦，嗰兩日專注做後院，我做完之後我發覺點咧？我發覺咧就係我手頭痛，冇力，上落樓梯咧仲要啦。由我左腳上落樓梯個左膝頭咧，去到某個角度，當我屈到某個角度，突然間發唔到力，成個人好似想跌咁啊，係發唔到力。跟住我就知我哋做呢一啲噶嘛，咁我哋自救啦，知咩事啦。咁我就平時咁我哋教開就係咁樣，兩邊喐下佢，挺翻上嚟，兩邊喐下佢，喐佢，又行翻多啲，將條腰度喐翻多啲，但係都唔夠。咁我係去公園嗰度，我有做 gym 嘅，咁利用嗰啲 gym 機咧，本身就係坐喺度推
你可以教個壓力，跟住咧推，但係我就唔係坐喺度，我就唔係咁樣用法，我就係我就企喺度倒翻轉，利用嗰個壓力教到最盡咧，然後跟住拉嗰陣時，隻腳會撐翻上嚟，幫手撐上嚟，腳會撐上嚟。咁我拉嗰陣時候，你見啦，我就係要練頸至胸位呢一橛嘅肌肉，我要脹翻佢上嚟啊！跟住我就喺度練，跟住再做下一啲掌上壓，打斜個身，揾啲嘢欄杆，有個欄杆，咁咪打斜個身，唔使地下就會好重啦。咁你打斜個身喺個欄杆，最緊要個頭望上去，個身要直，然後跟住做掌上壓，我通常做4組啦，每一組20下咯，20下掌上壓，跟住20下嗰個拉伸上嚟嗰時，呢個會撐到盡，配合個呼吸，吸深啲，跟住呼氣，吸深啲，跟住呼氣，俾少少力。如果我哋就咁做咧，冇架撐啦，我哋其實可以鬆肩式啦，望上去個頭望上去，呢個胸要挺盡嘅，然後兩邊喐，鬆肩，然後跟住我哋吸盡個氣，盡量吸盡氣，然後落翻嚟嗰陣時候，呢啲位置俾少少力夾落去，夾落去之後，跟住呼氣，放鬆個人，然後跟住再上嚟吸氣，跟住俾少少力夾落去，然後跟住呼氣，跟住你循環咁做幾下，跟住唞幾下，然後喐下個人，最緊要將個脊椎壓翻上嚟。點解壓上嚟要喐啊？因為佢會蠕嘅，佢每一個節都會蠕嘅，佢哋好似一個我哋生物嚟嘅，佢會喐嘅，佢入邊都會喐嘅。所以你俾佢喐，你覺得呢度緊嘅，你條頸就放鬆啲，由兩邊喐，條頸放鬆啲，有陣時喐下佢，放鬆佢。你當你喐嗰時，你會覺得噼里卡啦，你唔使理冇嘢嘅，你照喐，慢慢喐，入邊噼里卡啦，你唔使佢佢慢慢脹翻上嚟。當你脹翻去，你會覺得越嚟越鬆嘅。當你上邊呢個胸腔脹翻某個程度上，你開始咧呢啲位呼吸鬆咗啦，開始咧有夾落嗰時覺得手呢個位有力啦，你隻腳膝頭咧都會 firm 嘅，都會有影響嘅，好明顯嘅。所以我就喺嗰度咧，我做完之後咧，跟住我發覺我膝頭啊腳咧有力翻，痛嗰個感點冇咗，有力翻，即係話佢個肌肉上翻嚟，成隻腳嘅成組肌肉由髖關節有落去，成組肌肉上嚟，跟住咧你嗰啲秘麻麻痛啊冤啊嗰啲感覺就冇啦，你會覺得有力嘅，有力咗之後咧，好留意翻個姿勢啦。咁啊自此之後咧，我翻咗嚟香港做咧之後咧，我就依個部位咧就側重咗嘅。咁啊側重咗亦都係教一啲長者，譬如話佢哋要搭機啊，搭長途機啊，坐10幾個鐘啊，除咗坐嘅姿勢要挺翻出嚟揾嘢，bằng實呢個位，晾實呢個位之外咧，平時喐翻多少少鬆下肩，譬如你去廁所嗰一陣嘅鬆下肩，俾少少力夾下佢，喐下個人，等個人咧立體化，自己繃翻上嚟，利用個肌肉嚟保護自己，你會解決好多嘢。呢一集最主要就係講帶出呢樣嘢，千祈唔好瞓覺個枕頭晾高，又或者瞓嗰啲頸椎枕有啲會好高，我發覺好高會有咩問題啊？你瞓嗰陣時會好舒服，但係10個入邊有9個以上啲人咧都係會側瞓。你瞓着咗嗰陣時會側瞓嗰陣時，如果你個頸枕係高咧，你會變咗係點啊？你會變咗瞓捩頸，你會變咗咁。瞓捩頸之後，你第二日一起身咧，你就會發覺好痛，鎖住咗，周圍鎖住咗，lock住咗，會有咁嘅狀況。所以盡量個枕頭唔好高，你寧願揾條毛巾捲攝住條頸。個枕頭唔需要高，墊得舒服得嘅。你覺得舒服，揾啲嘢晾住條頸，條毛巾長少少。因為點解？你可能會打側嘅。但係當我打側唔係好矮咯，唔會嘅，因為我哋呢個位會喐嘅。當你打側嗰陣時候就變咗係咁噶，見唔見到？你唔會係咁噶，
但係如果你個枕頭高，你就會變咗係咁。但係如果你平嘅咧，你一打側咗，因為呢個位會旋嘅，個肩膊會旋，所以你會變咗咁，唔會好高嘅咋。你見啦，個虛位唔係好多嘅咋，所以個枕頭唔好太高，只係會搞到你自己成個人肌肉鬆晒。你記住個弧度係一條鏈，你個弧度邊個位置都會周邊大家上下都會有影響嘅。呢個影響咧就係會影響神經同肌肉，影響你嘅力，影響你嘅痛感啊、痹啊嘛。再其次最重要嘅，呢啲其實係皮毛，最重要佢會影響你個器官，可能你心臟突然間停頓，尤其是心肺，大部分嘅人咁樣，最影響就係個心肺，所以成日心臟有事就咁解啦。所以你要習慣停上嚟，呢啲係自己嘅，你嘅責任你要喐噶，又唔使錢嘅，最健康又唔使錢嘅嘢，你可以做到嘅嘢，咁點解唔做咧？係咪啊？點解唔做咧？咁你覺得返深圳好平啫，我搵人揼骨按摩，你咪揼多啲咯。好多人點解香港而家咁多漸凍症？你咪揼多啲咯。好快你就係成為佢哋一班噶啦，到時都唔使痛噶，亦都唔使嘥啲錢上深圳，因為你行唔到噶啦。你係瞓你遠噶啦。就係咁咯，人生就係咁咯。但我就唔會啦，我係要享受人生噶，我係要經歷人生噶，所以我會周圍去啊，唔係去搵錢噶，未必去搵錢噶。我係體驗啫嘛，係啊，咁所以好多嘢你唔體驗嘅，同埋分享一啲知識俾唔同嘅人咯，有乜所謂啫？人生幾廿年，記住我都老噶啦，開始老噶啦，所以唔會幫得幾多人嘅咋，我唯有就係話俾你知咯，有咁咯，咁你唔信我都冇辦法噶，呢個大家講完咯，係咪？多謝大家。